歡迎嚟到鐵線洪拳健身房，洪拳快閃講。今次會講短兵器刀。咁我哋洪拳咧就有分單刀同雙刀啦。咁啊講單刀先啦。其實單刀咧唔係亂咁揀嘅喎。單刀咧每一個人咧都有一個標準嘅長度嘅。咁點樣度咧？把你個左手咁樣揸啊，咁樣揸住把刀，咁樣放喺隻手度。只要你個刀柄揸住呢一個格，刀尖喺膊頭至你耳珠之間咧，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啲最好嘅長度啦。你唔好喺耳仔頂，唔好短過膊頭。你太短咧，玩出嚟咧就唔好睇，亦都練唔到嘢嘅。太長咧，你就會刮地啦，好容易。所以咧呢個長度咧啱啱好擺直，你個刀尖去個刀格、刀柄咁樣揸住，咁樣量度喺你個膊頭至到耳珠之間呢一個範圍咧，呢把刀就係最啱你玩嘅。咁揀啱咗單刀嘅長度之後，咁你就要留意下佢嘅柔軟度啦。咁咧通常咧我就自己會咁樣揈下佢，睇會唔會太搖啦個刀身。嗱呢個刀身你發覺都唔係好搖嘅，比較偏向硬身嘅係咪？咁呢啲刀咧就好玩啦。如果你玩嗰啲乜鬼武術花刀咧，嘩聲咧，成張紙咁樣咧，咁嗰啲刀咧就太輕太過柔軟啦。你玩出嚟嘩聲咧，我覺得就冇乜意思。緊要咧係要有風，你嗰啲嘩聲係呃你嘅，冇意思嘅，一定係呢啲風聲先得嘅。一定要呢啲風聲先至係有意義嘅一把刀。咁呢啲單刀市面上咧就好多啦。通常佢哋個設計咧就係刀身看條絲桿喺尾，加粒絲母扭落去，加木柄咁就固定噶嘛，係咪？如果你有練開呢啲單刀咧，你抄個柄睇下你就知道噶啦。咁呢一種設計有個缺點咧，就係你玩得耐咗，日子功力高強咗之後咧，你個離心力會越嚟越強噶嘛。一殺刀嗰陣時，咁你就會發覺咧個刀身同埋個刀柄咧，經常性會歪炮啦，係咪？點樣解決咧？我就唯有自己整啦。買翻啲材料，cut 頭 cut 尾，切翻個刀形先。呢度裝兩粒木筍，打穿佢，同個柄咧裝埋一齊。咁我每次殺刀咧，個刀身同個刀柄咧，永遠都係一致嘅啦，一定唔會歪炮啦。咁我哋洪拳呢一隻單刀嘅套路咧，就有劈掛單刀同埋指揮刀啦。劈掛單刀就係嚟自大聖劈掛門耿德海先生嗰度流傳過嚟嘅。指揮刀就係林世榮祖傳嘅刀法套路嚟嘅。咁你學呢啲套路之前，有咩要學咗先咧？就係殺刀啦。基礎有6個方向嘅。第一個方向，第二個方向，第3個方向，第4個方向，第5個方向，第6個方向。基礎就要搞掂呢6個方向先。你見到我嘅眼咧係跟刀嘅，去邊我嘅眼就喺邊度。就唔係你成日玩嘢咧，你有眼望住一個你嘅所謂假想敵，唔知喺前面、左邊定右邊、下面定係上面，唔好咁樣玩嘢。玩套路，你係要望手，單刀看手，講就識講啊。用意係點解咧？其實係安全。你可能冇刀，你打拳，你都要望住你嘅攻擊手去咗邊度。揸刀就更加要注意安全。每次你斬刀，你都要 confirm 你嘅攻擊點係去咗邊度，就係訓練你個眼要靈活，周圍望，唔好成日死咕咕望住你嘅所謂假想敵，永遠都眼光光望前面咧。咁你玩嘢咧，永遠都唔知自己啲手法啱唔啱嘅。其實，咁呢6下殺刀點樣為之合格咧？有風就得噶啦。點樣為之有風咧？咁就為之有風啦。咁當然啦，你發嗰陣時，你就要 make sure 你斬嘅時候個刀鋒係垂直嘅，你唔好變咗打羽毛球咁樣啊！咁樣刀面上咧，咁就弊啦。你玩嘅時候咧，一定要 make sure 斬先至收，斬咁樣收。你又唔好打羽毛球咁樣。你咁樣打羽毛球咧，咁就弊啦，即係學壞師啊！咁喺劈掛單刀入面有咩動作係最著名嘅咧？就係流雲步啦。邊個係流雲步咧？呢位就係流雲步啦。流雲步一刺刀，呢個就係最著名嘅動作啦。你見我咧係要轉2個圈嘅，係要轉2個圈嘅。
流雲步一定係需要轉2個圈先至刺刀嘅，你轉1個圈係冇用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呢一個係一個進攻嘅動作嚟嘅，你淨係轉1個圈就轉完嘅話咧，其實你練唔到嗰個連續旋轉2次嗰樣嘢嘅，一定係要轉2個圈嘅。咁劈掛單刀之外，原本仲有套指揮刀啦。咁指揮刀咧就唔係好似劈掛單刀呢一類北派套路嚟講咧，就咁靈活、咁速度性嘅。指揮刀咧，你就發覺佢有一個好著名嘅動作咧，就係喺度圈刀啦。呢啲咁嘅圈刀咧，其實都係喺5郎八卦棍嗰度嚟嘅啫。咁呢啲圈刀其實咧就好似啲西洋刀咁樣圈下圈下就係入位嘅啫，冇乜特別嘅。咁其實如果論套路性能嚟講咧，好遺憾，的確係劈掛單刀咧比較完善一啲嘅，因為刀又好簡單啦，咪就係斬落去咯。斬落去就得噶啦嘛。咁呢啲圈下圈下嘢咧，喺劍上面嗰度嚟嘅。咁其實劍嘅，如果你用於技擊嘅話咧，就硬係爭啲嘅，因為佢太複雜啦。你喺度圈下圈下呢啲咁 technical 嘅嘢咧，你好難用嘅。而且你都見好多時候，萬一真係發生呢啲你要用到呢啲器具嚟保護自己嘅情況，咁你咁樣喺度圈下圈下，係咪？就係好唔實際啦。咁其實你圈得嚟，可能人哋咧一刀劈落嚟，咁你把嘢就跌咗落地噶咯。咁你又不如冇圈啦，隨時準備即刻就劈落去噶啦嘛，係咪？咁單刀除咗劈嘢之外，最重要咧就係擋嘢啦。咁你又聽咗4個字前頭果腦係嘛？呢個前頭果腦，其實我哋就唔係咁講，係叫過頸嘅啫。我就未聽過前頭果腦呢4個字嘅，我讀得書少啦，可能啊。咁其實點解要叫做過頸咧？係咪真係？總之你前住個頭啊，咁就得嘅咧？係咪貪好睇啊？唔係前頭果腦嘅。你試下，你真係前頭果腦啊！呢把嘢擺個頭度啊，擺條頸度啊，或者你唔會咁擺個頭度啊？我諗你冇咁戇居啊！擺條頸度啊，你覺得有咩用啊？咁樣擺條頸度有咩用啊？擋啊！如果你對方有嘢劈落嚟，你咁樣擋咧，你係擋唔到嘅。你擋唔到嘅。你望下呢個嘢，呢把刀如果擺喺呢度，你諗住攞嚟做格擋，你睇個幾何問題？你個頭顱點樣側？呢把嘢都保護唔到你㗎。如果你擺喺呢度，咁點算啊？即係你擺錯位喎，擺膊頭，見唔見到啊？個幾何係咪遮住咗個頭啊？係咪好似玩長棍滴水遮攔咁樣啊？就係咁解啦。前頭果腦唔關事，你要上膊，所有呢啲一過頭過頸，你就要上膊，咁咪擋到咯。有嘢落嚟咪射開咗啦，射開咗，咁就斬翻落去啦。咁假設你學好套單刀啦，咁你又有幸可能可以學到梅花雙龍刀啦。不過咧，其實梅花雙龍刀咧又係唔教人嘅。喺70年代嗰啲時候咧，你講話我想學梅花雙龍刀，嗰啲大師都會同你講食屎啊你，就係咁樣啦，唔教人嘅呢套梅花雙龍刀。咁梅花雙龍刀入面有咩特色咧？咁你就好多時候咧又見到呢啲動作啦。其實咧，如果唔喐咁玩俾你睇咧，就係一個咁樣擋，左手斬翻嚟，右手斬，右手斬，擋，左手斬，擋，右手界落去。咁如果你玩梅花雙龍刀嗰陣時，可能我係咁樣玩嘅，一下都冇斬到咧。咁你練嗰陣時咧，就發覺呢套嘢好舒服嘅。因為你冇發過勁啊嘛。如果你玩呢個梅花雙龍刀，我純粹捆下嘅，我隱藏晒啲招式嘅。你玩日子耐咗，你習慣咗咧，你就斬唔到嘅。咁梅花雙龍刀有咩特色動作咧？就係左回轉飛鶴斬啦。邊個位啊？就係呢個位啦。呢個就係左回轉飛鶴斬啦。咁呢個所謂左回轉飛鶴斬係發生緊啲咩事咧？慢鏡玩一次，由呢個扣開始咧，一出馬，右手擋，左手同時就斬啦。一出馬，斬，會入咗呢個樣先嘅。上馬轉身，呢度係4平馬嚟嘅，一轉麒麟步就係咁樣斬啦。咁你咧就要玩得快咯，呢下又要定喎。
就係咁樣啦。咁就其次就仲有一啲順花同逆花啦嚇。咁啊呢個順花啦，呢個逆花啦。咁我哋洪拳學呢啲刀法咧，通常搞掂劈掛單刀之後啦，咁你真係隔咗好耐，真係好耐，先至有機會玩到梅花雙龍刀嘅。咁因為你學梅花雙龍刀嗰個門檻咁難先至有機會學得到啦。如果假設你真係有幸捱到你嘅師傅教到你梅花雙龍刀咧，真係要好好珍惜。